個碌結。唔使需要多嘅豬肉有980啊嘛。嗱，喐嘅時候咧，你應該你睇住啲油嘅脂量先得。咁咧你就唔會擺咗落去，你又唔好喐佢，等佢咧，等佢係燒咗啲油出嚟，咁然後你先去。我哋係俾洋葱啦。呢度洋葱咁啊。你要睇到幾多油喺度？如果你頭先俾咗多油，咁咪好多係油咯。夠唔夠油啊？你認為？夠啊，而家多啊，都夠啦，炒辣啲啲啊！玩手指，食得多唔錯啦，百里香。咁然後咧，我哋撈勻佢啦。咁我哋作加熱咗之後，先要揮發到個醬味出嚟。就俾合完啦呢啲啊！你中意蘿蔔？嗱，因為我個油下邊應該辣切咗。都啊。OK 㗎啦，因為仲有薯蓉啊嘛。誒，仲有正湯啲啊！我擺咗豬肉。將佢閂細啲火，然後撈勻佢咪燶晒㗎啦。調細個火。嗰個最細嘅。咁又落啦，攞啦，盡量我哋咧撈勻啲薯蓉。咁犀利啊！攞個磅嚟俾我睇下，190 OK。嗱，我哋咧你可以做到咧，差唔多燶㗎啦，粒，即係話咧你差唔多20克一粒到啦，20克啦，啱10粒啦。咁咧做成咩型咧？有冇酒質喺度啊？嚇？做我哋叫做 lookie 啦 ，lookie。咁啊，過嚟呢度啊！係啊，跟住咧，麵包糠，而家整麵包糠啊！揾啲支羹啦，呢條羹，係啦，羹啦，咁撈落去㗎嘛，撈撈佢啦，你嘅薯蓉蛋嘅，你整緊嘢少少嘅啫。你整緊碌鐵啊，碌個麵包係。係啊，嗱我哋咧仲要將佢做好晒之後咧，20克㗎啦。18啦，11，好似細嗰啲是但啦。